點解呢個樓盤佢爆咗雷停工咗幾年，佢仲可以盤活呢？呢一度嘅話呢，就係珠海最繁華嘅一個商圈啦，亦都係我哋後生仔最中意聚腳嘅地方啦，就係叫做富華里啊。過嚟呢一度嘅話呢，就係想順手介紹個筍盤俾大家嘅，就喺隔離嘅樓盤呢度啦，叫做富力新天地。咁我哋由富華里呢一度行路過去嘅話呢，大概5分鐘就到啦。咁我哋經常話拍片就話，你揸車10分鐘啊，幾分鐘去到我哋嘅富華里商圈啊，九州道商圈。咁講嘅就係呢一度啦。咁其實屋苑係好簡單啦，有3棟樓啦。咁最高嗰棟嘅話咧就係叫做寫字樓啦。咁最矮嗰棟咧就係酒店式嘅公寓啊，商辦產品嚟嘅。係啦，咁佢樓下嘅話咧就有商場，剩低嗰棟嘅話就係今日我哋要介紹嘅住宅區啊。佢係一棟樓咁，佢分為2個單元啦。面積段嘅話咧有90個方嘅2房，120方到126個方嘅3房，146到169嘅4房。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呢一度嘅話呢，就係珠海最繁華嘅一個商圈啦，亦都係我哋後生仔最中意聚腳嘅地方啦，就係叫做富華里啊。咁依家我身處嘅呢一度呢，就係富華里入邊嘅一個步行街呢一個位置啦，係呢比較之有特色嘅一個商業街嚟嘅，開放式嘅。咁相信好多香港嘅朋友都係比較之熟悉呢一度噶啦。咁喺呢度平時啊行下街啊、食嘢啊、睇戲咁都係冇問題嘅。但係咧今日呢，就係禮拜二。係閒日，所以嘅話人流就唔算係特別之多啦。咁呢一度嘅人群大部分係中意夜瞓多啲嘅，所以夜晚嘅人流咧就會比較多啲啦。咁今日嘅話呢，Mia 過嚟唔係為咗食嘢，又唔係為咗行街嘅，過嚟呢一度嘅話呢，就係想順手介紹個筍盤俾大家嘅，就喺隔離嘅樓盤呢度啦，叫做富力新天地。咁我哋由富華里呢一度行路過去嘅話呢，大概5分鐘就到啦。咁佢依家賣緊嘅話呢，就係純住宅。呢一個盤嘅話呢，早幾年就已經開賣㗎啦，賣到3萬幾4萬蚊個方嘅，係賣得比較貴嘅，我自己都係咁樣覺得。但係呢度係地段夠晒正嘅，賣嘅話呢，就係呢度嘅地段啦，係拱北嘅正中心。咁佢周邊一個商園嘅話都係非常之成熟嘅。咁現時佢依家賣緊嘅單價呢，就係19000幾起，你冇聽錯，係比之前平咗一大截啦。咁呢一個樓盤嘅歷史嘅話呢，相信前幾年大家都有聽過佢一啲唔係幾好嘅消息，就係因為咧佢嘅資金鏈咧就斷裂啦，爆咗雷啦，停工咗2年左右咁樣啦。咁依家嘅話咧就係由大橫琴啦，同埋政府以及咧我哋嘅住建局3方聯合將富力新天地接手，咁就盤活咗啦。就唔會話驚再爛尾呢一個情況啦，即係咧政府就已經幫我哋兜底啦，唔關發展商嘅事㗎啦。咁現時就已經係復工咗，重新攞出嚟賣㗎啦。咁預計咧就係今年嘅年底，即係12月底就可以交樓㗎啦。點解呢個樓盤佢爆咗雷停工咗幾年，佢仲可以盤活呢？就係因為佢呢度嘅地段、地理位置係非常之靚仔嘅。咁我哋經常話拍片就話，你揸車10分鐘啊、幾分鐘去到我哋嘅富華里商圈啊、九州道商圈。咁講嘅就係呢一度啦。咁基本上我哋呢一個屋苑嘅話呢，佢係有自己嘅商業嘅，落樓嘅話呢，就可以有佢嘅行街啊、睇戲啊、食嘢啊、有酒吧啊等等之類嘅。包括佢周邊嘅一個商業都係非常之繁華嘅，係啦。咁我哋遠少少就係我哋嘅南平華發商都，咁揸車幾分鐘嘅時間呢就可以去到噶啦，十分之方便嘅。咁我哋去到拱北口岸啊，或者係點樣揸車都係3到4分鐘嘅時間嘅。咁再翻到我哋港珠澳大橋口岸嘅話呢，大概都係15分鐘嘅時間就可以去到啦，車程係非常之方便嘅。所以呢度嘅位置佢係比較之中心噶啦。係冇錯，咁佢包括佢周邊一個醫療配套啊，亦都係好方便嘅。2公里嘅範圍之內呢，就有中西結合嘅3甲醫院。咁附近呢，亦仲有我哋嘅一個社區醫院啦，同埋咧香洲人民醫院十分之齊全嘅。咁點解咁多後生仔會中意住喺呢一個地段呢？咁包括佢出租嘅話呢，2手房2房都要去到4000蚊，3房嘅話呢，去到5000蚊到6000蚊，而且可以話佢想即時出租都係冇問題嘅，因為呢好多人就係因為貪佢地段夠晒方便啦，亦都有好多香港、澳門嘅朋友啦過關方便，所以呢就會中意住喺呢一個位置咁大家如果都係中意住喺呢一個地方，中意熱鬧嘅話呢，中意住喺富華里樓上嘅話呢，就可以
哋過嚟睇睇今日呢一個嘅富力新天地啦。咁其實屋苑係好簡單啦，有3棟樓啦。咁最高嗰棟嘅話咧就係叫做寫字樓啦。咁最矮嗰棟咧就係酒店式嘅公寓啊，商辦產品嚟嘅。係啦，咁佢樓下嘅話咧就有商場，剩低嗰棟嘅話就係今日我哋要介紹嘅住宅區啊。佢係一棟樓咁，佢分為2個單元啦。面積段嘅話咧有90個方嘅2房，120方到126個方嘅3房，146到169嘅4房。咁好多觀眾朋友就會覺得啦，點解個實用性可能爭咗少少啊？但係咧，畢竟佢係2年前早期嘅產品，加上呢度係市區嘅一個中心地段，再加上咧佢唔係屬於純住宅嘅大社區大園林嗰種嘅，係屬於一個商辦一體嘅產品，所以咧都係比較偏向投資屬性。OK， 咁我就廢話唔多講啦，我哋就事不宜遲，我哋上去睇睇咩料到。好啦，咁現時我哋就上到佢住宅嘅呢一個部分啦。咁佢呢度係分咗2個單元嘅。咁依家我身處嘅咧就係1單元，咁2單元嘅話咧暫時就未開放嘅。咁佢1單元嘅話咧係3梯5伙嘅一個設計嘅。咁我哋可以見到佢呢個公區嘅話咧。老實講啊，上到嚟嘅話咧，有俾到我呢種感覺咧，有少少嗰種好似舊樓翻新嘅嗰種感覺。但係咧，我哋要理解翻，畢竟咧佢係2-3年前嘅一個產品嚟嘅，亦都有少少似好似香港嗰啲大廈咁樣嘅。咁佢2單元嘅話咧，就係2梯4伙嘅。OK， 咁我哋從 lift 出嚟嘅話咧，首先會經過呢一邊嘅話咧，就係佢呢個係126個方嘅3房啦。咁跟住。呢邊嘅話咧就係佢最大嘅面積啦，149嘅4房2廳2衛嘅。OK， 咁我哋再行過嚟呢條走廊位嘅話咧，佢就會有佢細少少嘅面積啦，就係92個方啊，93個方嘅2房2廳1衛啦，係嗱，好似呢一隻05嘅話咧，佢係93個方嘅，就係對翻去就係呢個戶型啦。咁92嘅話咧，對翻就喺呢邊。好，咁我哋先入嚟睇下先嚇。咁其實咧，咁好多觀眾朋友會覺得嚇92個方點解先做2房嘅？其實我自己都有一個疑問㗎啦。畢竟係早前嘅產品，可能依家市面上92個方唔單止可以做3房，仲可以做4房，但佢呢度先至係2房。實用性嘅話咧，就確實就一般嘅。但係咧，佢呢度係賣嘅係地段。OK， 咁我哋入到嚟嘅話咧，就係防火實木門啊、密碼指紋鎖呢啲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嚟㗎啦。係咁，門嘅後面嘅話咧，就係我哋玄關嘅下個位置啊，同埋我哋比較實用嘅鏡啦。OK， 咁佢呢一個儲納空間咧，都算還上 OK 嘅，係正常嘅 size 嚟嘅。好，咁我入到門嘅一個後面嘅話咧，就係打間客房。咁佢呢間客房嘅話咧，就係比較之瘦長少少，就唔算好大啊。但係咧，我哋係可以擺得到1.2或者1.5嘅床嘅，都係冇問題嘅。咁佢嘅地面嘅膠標咧，就係複合嘅木地板啦，同埋飄窗同我哋鋪好大理石啊咁樣嘅。咁呢一個方位嘅話咧，就係屬於我哋睇下嚇邊個方位先。呢個方位係屬於北面嘅西北面嘅，係啦，係西北面嘅呢個部分。OK， 咁睇出係對面嘅樓宇啦。咁啊，佢包括頭上嘅一個中央冷氣咧，係用咗我哋格力嘅，呢個都係我哋交付標準。咁我哋現時所見到嘅全部都係交標嚟嘅。OK， 咁我延伸部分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傳統嘅一個隻廳。係啦，即係餐客廳一體嘅。咁啊，呢個客廳嘅話，佢嘅瓷磚嘅膠標咧係正方形嘅，應該呢個瓷磚係80×80嘅。咁呢種色嘅話咧，就冇依家咁好多可能比較偏興嗰隻灰色調嘅。咁佢呢啲係比較偏黃色嘅，所以佢產品就可以睇得出嚟㗎啦。OK， 咁佢呢個開間嘅話咧係要去到3.2米嘅。係3.2米嘅，包括佢上面嘅一個氛圍燈啊，同埋中央冷氣全屋都係有噶啦。咁我哋再行出嚟客廳嘅唔係露台嘅部分嘅話咧，咁佢露台咧會比客廳會大啲，佢係多咗呢一部分出嚟啦。咁呢一部分多出嚟嘅話咧，其實我哋就可以擺洗衣機啊，就可以擺喺呢一個位置啦。包括咧佢上面仲會有啲晾衣架啊，都係要交到俾我哋嘅喎。咁其實比較少有交呢個嘅。咁呢個景觀嘅話咧，都係睇翻對面嘅一個商業街嘅，係啦。咁佢呢度都係朝翻我哋西面嘅，朝翻西面嘅一個景觀啦，係啦。咁其實我哋用眼見到嚇，佢呢個商業街可能覺得依家咧就好似冇咩商鋪咁，其實入邊係好多商鋪嘅，只不過我哋呢度睇嘅呢個方向唔一樣，係啦。咁我哋去睇下呢一邊嘅話咧。
可能鏡頭前睇唔到啊，因為我用緊係可以見到咧，有個尖尖個塔仔嗰度，就係我哋嘅澳門塔啦，同埋葡京嗰個位置喺嗰度啦。因為呢度係7樓嚟嘅，咁如果我哋係選翻高層嘅話咧，就可以越過前方嘅呢啲舊樓，咁從而咧就可以見到澳門景觀啊，同埋我哋商業街嘅景觀。咁我哋大家都知道啦，即係澳門景觀嘅話咧，即係夜晚睇到同埋日頭睇到係唔一樣嘅。咁夜晚咧就會有嗰種紙醉金迷嘅種感覺，嗰種 feel 嘅。好，咁我哋入嚟睇下呢一個廚房。咁廚房呢一個嘅膠標啊，就好老實講係有少少舊嘅，俾到我種感，特別係呢個瓷磚，可能佢呢種真係早2年前嘅嗰種裝修風格，但係咧就唔係話佢質量唔 OK， 只不過佢呢種顏色咧，可能我哋睇得多係睇得多依家嘅4代宅啊，咁肯定就唔會用翻呢一隻石噶啦。但係咧佢嘅質量係 OK 嘅，有埋呢啲上下嘅櫥櫃啦。其實呢個櫥櫃顏色都呢種顏色可能就雖然係舊啲，但係比較襟睇，比較襟污糟嚇。包括佢嘅一個3件套啊，都係有嘅。同樣地，佢係有埋我哋明窗嘅。咁佢呢個星盤咧係2開嘅星盤嚟嘅，係啦。咁佢雪櫃嘅位置咧係應該只能夠擺單開門噶啦，雙開係擺唔到噶啦。OK， 咁我哋行到嚟呢度咧就係我哋嘅衛生間。咁就係全屋唯一嘅一個衛生間啦。咁呢個空間上嚟講咧 ，OK 嘅，空間冇問題。只不過咧，同樣地都係佢嘅裝修可能俾到人感覺就係舊啲，係啦。咁佢亦都係做咗3段式嘅，係啦。咁呢入邊就沖涼啦，同埋馬桶位置。咁呢個鏡櫃亦都係，都係比人哋大啲喎。呢個鏡櫃。咁呢個洗手盤啊，亦都係非常之闊面嘅，係啦。咁行到嚟呢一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咁主人房呢個 size 就係正常嘅一個 size， 擺得到1.5或者係1.8嘅床，同時都可以做到3邊落床，包括衣櫃位置啊、梳妝台位置，同樣都係可以實現。即係呢個 size 係正常嘅，係啦。咁我哋睇翻出嚟嘅景觀嘅話咧，都係同主露台一樣，即係朝翻我哋西面嘅。西面呢個朝向嘅，係啦。咁呢個咧係92個方嘅一個大致上情況。接落嚟嘅話咧，我哋就睇3房126個方嘅。灣區置業要揾可靠具誠信，要有香港團隊同香港辦事處嘅代理幫你手。歡迎上我哋自家兄弟旺角總店呢度傾傾啦。喺呢一度我哋可以提供舒適同具私隱度嘅環境，同你洽談樓盤細節。前往嘅方法相當簡單，你只需要喺油麻地站嘅 A1 出口轉翻過嚟彌敦道呢一邊，向太子方向行過去，約1分鐘嘅時間呢，你就已經可以嚟到銀座廣場啦。又或者你可以旺角站嘅 E1 出口向尖沙咀方向行6分鐘，一樣可以嚟到銀座廣場。而詳細嘅地址就係影片嘅下方。好啦，咁依家咧我就到咗呢一個戶型啦，就係126個方做咗3房2廳2衛嘅。咁126個方做3房，其實真係有少少奢侈㗎。OK， 咁入嚟睇下，首先佢個門啦就正常係嘅門嚟嘅。就正常我哋呢啲膠標啦，咁跟住嘅話咧，佢門嘅後面會有一個玄關嘅位置。咁呢個位置嘅話，其實都有個好處，即係唔會話一入到屋乜嘢都睇晒啦，咁就保證到我哋一個隱私度啦。咁呢個位置同樣地，我哋可以參考翻做啲掛衣區啊，或者係點樣都裝飾翻都 OK 嘅，唔好浪費啦。OK， 咁入到嚟嘅話咧，呢部分就係我哋嘅一個廚房，L 型嘅。咁呢個廚房嘅空間係 OK 嘅，但係咧，其實我感覺呢個廚房有少少暗嘅，唔係好咁光猛，即係冇現時嘅4代宅咁光猛嘅，係有少少暗嘅。但係咧，好在佢係有做到一個生活露台俾到我哋。係啦，咁有生活露台就彌補翻啦，係啦，咁擺得落洗衣機啊，或者烘乾機啊、熱水器啊，或者係簡單啲晾衫喺呢度，我哋平時就可以作為一個生活露台去使用啦。咁我哋廚房所見到嘅膠標咧係有嘅，即係拎得喐嗰啲就唔係啦，咁拎唔喐嗰啲就係我哋嘅膠標嚟嘅。咁再行入嚟呢一部分嘅話咧，佢就係餐台位置同埋咧一個餐邊櫃嘅位置。咁佢呢個餐台幾好嘅呢個設計，佢係做咗一個連同嗰個邊櫃連出嚟嘅呢種感覺，係啦，係可以坐6個人或者係8個人，係完全都冇問題嘅。咁呢一個126嘅戶型咧係
有少少似嗰隻飛機嘅戶型，即係兩邊都會有房啦，係啦，即係又好似嗰種叫做雙龍抱珠嘅一個戶型啦。咁呢一隻嘅戶型亦都係有一個好處，佢係隱私性比較高嘅。咁如果係有老人家嘅話咧，可以住呢邊啦。咁年青人就可以住呢邊啦，因為老人家同埋後生仔嘅一個生活作息係唔一樣噶嘛，咁就互不打擾，就唔會影響到對方啦。OK， 咁佢呢個廳嘅開間同樣地係有3.2米嘅，係啦。咁對出嚟嘅話咧，就係我哋嘅露台部分，露台咧就係超長噶啦，因為咧佢係連通翻隔離嗰間客房嘅。OK， 咁我哋睇下露台嘅景觀先。首先我哋一眼望落去可能會見到呢啲舊樓嘅，因為呢度係矮嘅樓層，係7樓，所以咧佢會見到主城區嘅一個廠房呢啲，可能呢個景觀就唔係幾靚仔啦。係啦，咁如果我哋買高層少少，就越過呢度咧，就可以見到前方嘅澳門景觀，係嗰邊澳門葡京啊，澳門個塔度可以見到個尖尖個部分。但係咧有一個問題一定要同大家講嘅，即係綠色嗰部分咧。有冇見到？可能鏡頭前冇咁見到，但係我自己用眼係可以見到嘅。嗰度嘅話咧，就係拱北嘅合樂山，相信好多人都知道嘅，即係我哋先人住嘅地方啦。如果有啲人會介意嘅話咧，就睇下自己有冇介意嘅朋友啦。有啲人係介意，有啲人咧就唔介意嘅，因為佢呢個景觀喺市區嚟講係比較之難得嘅。矮樓層嘅話咧，佢1到4層定係5層嚇都係做埋我哋嘅商業嚟㗎嘛。咁所以正常嚟講係從6層開始，6層開始先至係住宅。所以基本上嘅話咧，10樓以上下個景咧就會靚仔好多，開揚好多啦。OK， 咁我哋再入嚟睇下。呢一部分嘅話咧，佢就係有2間房喺呢一度啦。係咁，呢個係第一間客房，咁呢個客房嘅 size 都係正常嘅 size 啦。1.5米嘅床，同時係有2邊嘅一個床頭櫃位置，同埋3邊落床嘅，包括衣櫃呢啲都係 OK 嘅。咁如果想落地嘅空間仲大啲嘅話咧，就可以取捨嗰個床頭櫃，就將個床棚埋一邊，咁呢邊嘅空間咧就會更加之闊落啦。咁佢呢度就係一個過渡嘅位置嚟嘅。咁過渡嚟位置嘅話咧，就到我哋嘅主人房啦。主人房就會有一個套位。咁佢呢個套位真係重點想講下，呢個鑽石嘅淋浴空間好大啊，好似係放大版嘅一個鑽石型嘅。同時企3個人咧，真係完全冇問題，同埋轉身啊都 OK 嘅。係啦。好，咁休息空間嘅話咧，呢度係有個一排個嘅衣櫃啦，同埋到頂嘅，應該係有1.8米到啦呢個衣櫃。床嘅 size 咧，亦都係有1.8米嘅。咁長度咧就爭少少，長度應該係爭到呢個位置啦。亦即係話佢如果你係擺1.8米嘅情況之下啦，3邊落床都冇問題嘅。而且佢呢個飄窗位置咧係做咗一個突出嚟嘅梳妝台啦，同埋咧我哋嘅景觀主人房嘅景觀同埋我哋嘅主露台係一樣嘅。睇翻高層嘅話咧，睇翻我哋澳門景觀同埋香洲市區。係啦，同埋咧，我哋嘅主人房其實都會見到嗰個合樂山嘅，咁就睇大家介唔介意呢個方位啦，同埋呢個景觀嘅。咁有啲朋友咧就唔介意，見仁見智啦。OK， 咁我哋睇下呢一邊啦，另外嘅一個休息空間。咁佢首先係會有個3段式嘅一個工位啦。咁呢個 size 都正常 OK 嘅。咁呢個客房嘅話，哇，其實咧呢個 size OK 嘅喎，佢係擺咗張床比主人房仲要大添，應該係有差唔多2米啊，係啊，而且仲可以做到床頭櫃嘅位置。咁呢間房嘅好處就係佢有連到我哋嘅露台部分嘅。咁如果係有啲人係注重隱私嘅情況之下咧，佢就會將呢度稍微咧做咗一個封咗佢封閉式嘅，咁呢間房就擁有一個獨立嘅一個露台位置啦。好，咁呢個嘅話咧就係126嘅大致上情況。咁跟住落嚟，我哋坐低慢慢同大家講下呢個嘅價錢。好啦，咁我哋咧就睇完咗示範單位啦，咁就同大家咧就報個價錢啦。因為佢現時其實係有特價嘅房源放出嚟嘅，咁樓層咧都係靚嘅。咁佢92個方嘅單價咧就係19000幾起步嘅，咁總價嘅話咧就係181萬起啦。咁126個方嘅單價咧就係23000起，總價嘅話咧就係283萬起。如果係149即係150個方嘅大面積嘅單位嘅話，
話咧，單價咧亦都係23000起步嘅。咁總價嘅話咧就係357萬起。咁如果大家對呢一個地段嘅富力新天地感興趣嘅話咧，我哋自家兄弟都可以再幫大家傾下呢個價錢嘅。咁總結下呢一個屋苑啦，因為咧佢之前呢個屋苑的而且確咧係有出現過資金鏈嘅問題咧而爆雷停工嘅。咁亦都有好多朋友再驚爛尾嘅情況啦。但係依家嘅話咧，佢係交俾咗政府去接管嘅，即係有政府兜底啦，而且仲係我哋嘅大橫琴嘅。咁大橫琴大家都非常之熟悉啦，佢係開發咗好多樓盤嘅，大家都可以放心嘅。咁所以後期嘅呢個問題嘅話咧，後期交樓嘅問題嘅話咧，我哋都可以拭目以待。咁包括我哋公司亦都係會關注翻呢個樓盤嘅，以及咧我哋係唔會推一些中伏嘅樓盤俾大家嘅。而且呢一個屋苑嘅位置咧係喺拱北嘅一個中心地段，交通方便啦，商業又繁華啦。咁政府亦都係唔想嘥咗呢一個地塊㗎。好啦，咁如果對呢個樓盤感興趣嘅，或者係想睇其他樓盤嘅話咧，都可以聯絡我哋嘅。好啦，今期影片我就分享到呢度啦，我哋下一條影片再見，拜拜。灣區置業要揾可靠、具誠信，要有香港團隊同香港辦事處嘅代理幫你手。歡迎上我哋自家兄弟旺角總店呢度傾傾啦。無論你喺旺角站或者油麻地站行過嚟我哋銀座廣場同樣方便。了解清楚樓盤資料，再跟我哋出發到當地實地睇樓。無論係中山、珠海、惠州、深圳等港人熱門置業嘅地區，專業團隊全程協助，助你挑選最心水單位。北上置業有如隔山買牛，揾有香港實體店嘅公司自家兄弟就最穩陣啦。